SUV 咧就好似越嚟越流行，咁最近呢幾年咧仲出現咗唔少嘅7座位 SUV。係啦，就好似我哋今日攞出嚟呢兩部福士嘅Tiguan Allspace 啦，同埋 Honda 嘅 CR-V 咧，都係一啲7座位，價錢又唔係好貴嘅 SUV 嚟嘅。我哋今日試咧同平時有少少唔同，咁我哋試下用一個買家嘅角度，咁啊睇下車入邊嘅設備啊、空間各樣實際少少嘅嘢嘅。咁究竟呢部 CR-V 有咩設備呢？第一樣，你上車嘅時候就會知道啦，有 keyless 嘅。呢部車有一個都幾少見嘅功能嘅，就係你喺呢支棍個篤篤有粒掣一撳，你就會喺個 mon 咧就見到你成個左手邊嘅車身。其實個鏡頭咧就係喺你左手邊個側鏡嘅下邊嘅。呢個功能係俾你影住左手邊嘅盲點啦，即係貨你揸車嘅時候，如果你要 cut 線咧。可能有啲電單車鬼鬼祟祟匿咗喺你盲點，或者你個側鏡望唔到嘅一啲位咧，都可以透過呢個鏡頭睇到。我覺得呢個功能算幾貼心嘅。咁佢亦都有泊車鏡頭嘅。咁好多人咧都會因為個冷氣而揀日本車嘅，香港咁鬼熱，咁我都覺得日本車冷氣真係勁啲嘅。咁呢部 CR-V 咧，你有前中後排3排啦。咁我哋先講前排咧，就當然有獨立嘅冷氣啦，左右可以自己校自己嘅溫度啦。中排咧喺前邊係有個出風口吹住佢嘅。再睇睇咧，原來其實個頭頂咧都有冷氣吹住個中排嘅，所以你坐中排其實係前後夾風嘅。咁但係7座 SUV 通常個尾排嘅設備都係爭少少啦。點知佢個頭頂都係有冷氣，仲可以自己校大細風嘅。咁呢個真係一流啊！坐尾排應該都唔會太熱。咁成日有朋友一上車就問有冇位叉電嘅，咁依家確實大家咧都好需要叉電噶嘛，又要打機又要上網，咁一架車有幾多叉電位咧都幾緊要嘅。咁我睇睇呢架車啦，咁啊唔知佢嗰架有冇咁多啦。架 CR-V 就好叻啦，4條煙喺手，我就得1條啫，就得1個 USB 插頭。不過佢有3個12W嘅點煙器插頭。咁但係咧，佢就有一個液晶體顯示儀表板，咁就好多資料可以喺度睇，仲可以轉一啲顯示嘅方式。咁呢架車仲有啲乜嘢特點咧？就係其他車冇咧，或者比較少見啲嘅咧。冷氣方面咧，左右冷氣啦，一定有啦，一路會派埋俾中排嘅，咁但係後排就冇冷氣嘅 ，sorry 啊，咁就靠呢度起冚冚吹出嚟，吹埋去後座啦。倒後鏡咧就有一個巧妙嘅，就係好似好多歐洲車咁，只要你入咗後波，拍向左邊咧，咁個左邊嘅倒後鏡就會挑 down 噶啦，咁等你可以睇到個車轆同個路邊有幾近。呢架 Tiguan Allspace 有一樣嘢我就特別中意嘅，就係呢2張前座嘅凳，因為都幾爆，有少少跑車咁啦。可惜就冇電椅，乜都要靠雙手。嗱，跟住咧就要講下呢兩部車嘅空間啦。不如先由個尾箱講起，係可以踢開佢嘅，好瀟灑。我哋睇下呢個先，其實都唔係好大嘅啫。咁我哋試下擠兩個篋入去，睇下擠唔擠得入。咁實際嘅 size 係幾多咧？我哋先度下呢架 Tiguan Allspace。Tiguan Allspace 嘅行李箱大啲咁多啦，不過有一樣嘢要記得就係佢冇後備胎嘅。咁換翻嚟嘅空間咧，就係將個行李鏈就擠咗入去。咁呢個行李鏈裝拆咧都唔係咁方便嘅。然後就嚟到架 CR-V 啦。至於呢個 CR-V 咧係有後備胎嘅，不過因為有第3排嘅關係咧，你就唔可以好似普通車
就咁揭開個地台就攞條呔啦，係要少少巧妙嘅。之後就到車廂嘅空間啦。首先坐人㗎啦，呢個中排咧係可以 slide 嘅。你見我而家褪到最前咧，仲有少少位啦。若然你褪到最後咧，其實係好闊嘅。頭頂個 headroom 唔算好多，接近頂住啦。咁佢有一樣嘢好，就係作為一架四驅車咧，佢 even 個中軸嘅地台都唔算好高嘅。我坐中間嗰個咧都可以擺晒隻腳喺度。咁另一樣你哋買車會關心嘅咧，就係車入邊擺嘢嘅空間啊嘛。買得咁大部車一定好多雜物嘅。首先正常有兩個杯架啦呢度，然之後咧呢度有個兜仔，應該係擺啲散銀啊、叉電線啊咁樣。呢個兜咧其實係可以成個褪後嘅，咁入邊有一個幾深嘅位嘅，你打開呢度就睇到噶啦，可以前後移啦，甚至你可以將呢個嘢行走嘅。門邊可以擺到幾多嘢咧？其實咧，佢個設計係有少少岩巉嘅，睇落好似有兩個位擺水，但係其實呢種 size 咧，只能夠攝一支嘅啫，另一支係勉勉強強啦。咁前面呢度仲有少少位，咁就可能銀包啊、啲濕碎嘢都擺到嘅。咁當然呢度有個手襪箱啦，然後呢度有個兜仔啦，都係擺啲油卡啦、散紙咁樣。Tiguan Allspace 嘅後座空間都唔係嘢少嘅，個腳位都相當大嘅。咁當然啦，就係因為佢加長咗嘛。嗱，如果我褪到最前咧，其實 OK 啦。咁必須要褪咁前嘅，因為否則後座好難出入嘅啦。咁但係佢有個特點咧，就係有張小餐台，仲有個小杯架可以用餐。不過香港人好憎人喺車裏邊食嘢嘅。有一樣嘢比較奇怪少少咧，就係佢雖然呢架係一架頭轆版嚟嘅，但係咧佢個傳動槽咧仲保持喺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真係要坐3個人咧，你都幾頭痕嘅。咁只可以左右兩隻腳咁樣撐開，咁樣坐啦。咁但係有一個特點就係呢架 Tiguan咧中排咧，其實呢個左右嘅闊度咧係未至於好橫。佢唔知點解有啲位係偷咗，你揾嚟可能方便上落車。咁所以咧，成張凳咧個闊度唔係好誇張，所以你覺得如果真係坐3個人嘅話，另外2個人就應該俾我逼咗埋去牆邊㗎啦。驟眼睇咧 ，Tiguan 嗰個車廂嘅儲物空間好似唔係好多，因為相對於另外一部 CR-V， 其實你起碼最近司機位嘅呢一個位咧，個空間就真係冇 CR-V 咁大嘅。咁但係你話放2樽水得唔得？梗係得嘅，冇問題嘅，放多樽都仲得。再加上佢門壁呢個位係超大嘅，好似成支1公升都可以擠入嘅。其他仲有啲乜嘢嘅儲物空間咧？咁呢度有個網啦，其實可以攝電話嘅。咁都幾好嘅，不過電話就唔係司機嘅電話咯，比較 OK。咁呢度有一個好似放紙巾嘅位都 OK 嘅。咁最特別就係2張前座咧，其實凳底咧都有一個密室，有一個小空間。咁我唔知佢揾嚟載乜嘅。咁走私啊定係點樣咧？咁手襪箱大家唔好期望咁大啦，因為裏邊有好多嘢，有 SD 卡，有 DVD-ROM 咁所以唔係擠到好多嘢嘅。但係總括嚟講係 OK 嘅，合格嘅。試完前座，再試中座，梗係要試埋最後尾嗰排啦。不過咧，後排通常都唔係一啲成年人咁嘅身形去試嘅。好彩我哋 Top 嘅編輯部仲有一個後座測試員編輯，有請我哋 Ruby。呢部 Tiguan Allspace 雖然佢有手掣可以方便出入後排，但係因為佢係歐洲車嘅設計，放人哋右邊上落嘅，一拉咧就要拉2張凳，所以女仔嘅話都會有啲吃力嘅。佢個尾排 headroom 就真係算少噶啦，同埋我呢個高度都已經覺得有壓迫感。再睇埋佢膝頭哥個位係得半個拳頭，我諗大部分正常人都要屈住坐啦。咁我啱啱就行咗一轉啦，我覺得佢個避震明顯係硬啲啦，同埋最大嘅一個扣分位就係佢後排冇出風口，坐一陣嘅話都仲可以嘅。咁但係坐滿人仲要坐得耐嘅話呢，我就擔心會暈車落啦。呢部 CR-V 咧，佢個收接過程就會複雜過 Tiguan嘅，因為佢會多出一個動作，就係要成 set 凳接起佢嘅。我覺得 CR-V 嘅 headroom 係多過 Tiguan 嘅，同埋隻腳可以收喺前排嘅凳底啦，所以我覺得整體個感覺係唔錯嘅。
特別係我最中意佢後排有出風口，同埋門邊又可以擺嘢飲喎，所以我覺得日本車係真係貼心啲嘅。至於行車方面呢， CR-V 亦都係比 T 關舒服少少咁多嘅，有啲家庭車嘅感覺啦，避震會軟腍少少，但係未至於話啷得好勁嘅。咁呢架 CR-V 就係15 Turbo 啦，Turbo VTEC 引擎啦，都其實數字係大嘅，190幾匹。咁但係佢就係用一套 CVT 嘅波箱啦，亦都好慷慨地係4驅啦。其實而家我覺得日本車都好似少啲 SUV 係行4驅。但係你覺唔覺得佢揸起上嚟，其實個4驅係令到佢嘅性能有啲打折扣啊？定點樣？都會，我覺得一來個 CVT 一定會令佢個動力冇咁直接啦。咁加上4驅又攤分咗啲動力，咁聽落190幾去到200匹，其實我覺得應該同架 T 關.485匹可能揸起上嚟嘅速度係差唔多嘅。不過我自己坐咧，我就覺得呢架咧成個底盤係柔軟少少，舒服少少嗰種感覺。咁同埋個懸掛明顯係比好似另外一部係軟腍少少。唯一個問題就係你唔好踩副引擎咯，即係我連坐嗰個都聽到引擎聲都幾大嘅。係，其實如果我 keep 住喺一啲1000轉鬆啲啊，即係最舒服嗰個轉數咧，其實佢唔算嘈嘅。但係副 engine 一踩就係嗰種日本車15 engine 嗰種聲，就真係會出翻嚟嘅。但係你買嚟坐，我諗屋企人好少會點投訴。應該係，其實我覺得個 size 咧，坐嗰啲位呢架應該係真係闊落啲嘅，係同埋啲凳又軟腍腍舒服啲。咁講真啦，買呢啲車你都唔會自己揸得好開心㗎，舒舒服服，大家又開心咁就算㗎啦。又有7座選擇係咪？仲有一個優點，呢啲7座個後座咁窄咧，啲 friend 咧唔會成日擒上嚟嘅，黐車坐，唔會黐車坐，成日都你知啊，揸7人車啲 friend 就喂兜埋西營盤啫，你明唔明翻元朗嘅西咩營盤啫？但係呢啲佢哋唔會嘅，算啦，我自己坐地鐵啦，再轉的士咯。成架車揸落係似一般嘅 T 關。點解係一般嘅 T 關係點咧？就係、你覺得好易揸，冇壓力㗎。即係 even 連你揸快少少轉個彎，你都覺得好輕鬆咁啦。係。咁但係唔代表佢真係可以劈得好高速㗎。係。同埋揸落應該個速度都 OK 嘅。依家佢雖然都好細下，1004 Turbo。咁但係嗰85匹，我覺得都幾足情。咁呢副都係一副新引擎嚟嘅，因為佢有新嘅技術，就係低負荷嘅時候只用2個氣缸去操作，咁另外2個氣缸就瞓咗覺。休息下啦。係啦，休息下。我諗如果計慳油咧，雖然日本車用 CVT 嘅，但係如果計埋，可能未必輸嘅。咁正因為佢又用頭轆，亦都因為係一個 DSG 波箱，即係 double clutch 嘅波箱，因為傳動比較直接啲，所以其實隔離嗰部89，呢部85，其實性能上差唔多。仲有就係佢呢個 DSG 波箱咧，其實又係嗰種特性嚟嘅，即係盡量能夠慳得就慳，即係好心抱嚟嘅，真係成日都低轉到不得了嘅。咁所以個引擎聲又會低啲啦嚇。咁坐你又覺得如何咧？坐嘅話咧，可能架 CR-V 會比較多少少浮動嘅感覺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嗰種又未至於係暈船浪嘅。咁但係調翻轉嚟到呢架 T 關就會係 firm 少少。但係當你捱嗰啲農場道啊，嗰啲啱啱掘完嗰啲爛路咧，可能就會等多少少啦。咁但係整體我覺得呢架車都算靜嘅。